剩低六盤水嘅倒數第二日，食個雪糕開始 City Walk 走啦。今日太陽好好，呢度樓下有人種好靚嘅嘢。平時呢，我就喺度做熱身運動，跟住去跑步。我今日而家就去緊瑤池嘅路上。我仲以為呢條路可以行通添，點知原來係過嚟玩水嘅。我平時呢就經常嚟呢個中山區圖書館嘅，影一下你啦，準備走啦。有人喺度放風箏，有意思。唔知呢棵樹啲菇叫咩呢？哇！平時呢跑步我會跑過呢個橋，跟住呢邊有一個六盤水美術館，就係咁嘅。呢個摩天輪我冇去過，就喺呢度啦。呢度啲花好唔錯，好多花。仲有呢度都有，仲有個蜜蜂喺度採蜜，有意思。走咗。紅色嘅、紫色嘅，仲有個白色嘅。瑤池之前叫瑤上水庫，離開六盤水之前，再嚟逛下瑤池。應該行咗有1/3嘅路程。繼續，呢一片紅當當嘅都唔錯。終於比較少人啦。其實瑤池呢個水庫步道就係圍住個水庫一圈，跟住佢入邊個路都係咁嘅，森林密佈。其實入嚟行一圈都係唔錯嘅感覺。跟住邊行邊向呢邊湖睇，不過遮得比較多啦。呢個景唔錯。又有一個光暈，人與自然呢個時候具象化啦，生晒出嚟呢度。睇下呢條路去邊嘅先，Go！呢條路都有啲意思，啱我出大雨。繼續向前邊行，呢度呢一條就係自然長廊，
又係同自然科普差唔多。跟住佢的而且確係可以數碼數出嚟百度百科。瑤池打卡成功，走啦！呢組打陀螺都有啲型喎。哦，OK， 過嚟再食個牛股，呢個窗外個風景都唔錯。點咗個五花肉同埋餃子，睇好唔好食先。全部上齊，加埋土豆同埋炒豆腐。影張全家福打卡，係咁先啦。即將食埋啦，但係今晚最慘係呢塊跌落地底嘅五花肉。拜拜。點評一下六盤水呢度嘅醬，呢個係五香牛粉好似啊，反正辣椒麵呢個可以，呢個咩葱蒜唔好食，呢個有折耳根同埋咩草啊，唔記起都唔好食。好啦，所以呢邊啲醬料就得辣椒麵我係可以食嘅。食埋飯見到一架樟樹820雙 R， 有啲型。OK， 好啦，倒數第2日6盤水記錄打卡完畢，聽日見。